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裏面嘅紅襯料，但係裏面係白肉嚟嘅。主題係挑咗隻塔沙魚，即係呢種題材呢，我都冇諗過會做呢隻，但係客人要求，係啊，呢個周老闆要求我做件塔沙料，我聽咗之後呢，覺得好有興趣做，係好有興趣做。嗱，做呢隻塔沙魚啦，個頭啦，咁我嘴喺呢面，兩隻眼喺埋一邊嘅塔沙魚，呢個就係短身嘅，條尾屈咗上嚟，屈得上嚟其實原因有兩個，一個就係為咗打個窿，起碼有條繩掕住，唔會甩啦嘛。其實呢手把件冇條繩掕住咧，好容易跌嘅。咁屈咗上嚟就打個窿，咁就可以解決咗打個窿啦。同埋呢度一條裂啦，咁延伸到呢度。咁呢度做水浪啦。呢度咧，呢個位置咧，我刻意撳低咗。係啊，本來上面仲有一皮，都係有露到個底色係白嘅，但我刻意撳低啲，等佢白多啲。紅襯料裏面白嘅唔容易啊，唔容易。呢件就係紅襯，咁呢啲旗啦，咁樣後面又挑咁樣，嗱一睇就知噶啦，挑到咁花咧，即係話你知啲舊料都相當烈，真係啊，真係相當烈，相當烈。都未做得晒啊，已經盡做，未做得晒，盡咗人事。但係咧，除咗烈之外咧，個效果相當好。舊料好鮮紅色咯，鮮紅色 OK 嘅 ，OK 盡咗人事。嗱，白肉啊，好白。